閨蜜 talk， 我係 Carmen， 我係 Agnes。咁今日咧，我哋想要發個 Get Ready With Me 啦，其實應該係 With Us 唔係就係呢一座係 With Us。跟住咧，我哋就會講下上一集我哋講咗話會分享下 Halloween 同埋Halloween 之前嘅時候，我哋做咗啲乜嘢。我哋而家已經係化咗底妝先，因為唔想太恐怖咁見你。上次嗰條片已經係素顏上鏡，所以今次就靚少少俾大家睇下啦。咁介紹下啲產品先。好啦，咁我講下 Primer 先啦。Primer 就係呢一支啦 BT 21嘅產品。咁我係其實未用過啦，但係咧佢係有少少黐粒粒，但係 Carmen 就好唔中意。係咯，唔啱我用，所以我俾咗佢。所以我覺得 OK， 同埋佢有少少幫你肌膚亮白嘅效果咯。咁我覺得冬天用其實係幾好嘅。同埋，譬如你有啲少少皮膚係暗沉嘅話咧，用呢一個可以有少少提亮效果咧，係絕對建議啦。咁我自己就係 combination 偏向乾嘅，我係乾肌，佢係乾肌。咁所以我用其實就係我呢個我係唔會夏天用，我會冬天用。係，所以我係非常中意呢一個。我係冇用 primer 嘅，佢唔用 primer 都用。跟住至於 foundation 咧，我係用咗 RCMA 呢一盒 foundation 啦，呢個係 BK10， 係好方便，又可以用 foundation， 又可以做 concealer，又做埋 shading， 即係你邊度揾呢個產品。跟住到 Carmen， 我咧就用咗呢支 YSL 粉底，超水。其實呢個係都係我 friend 介紹我用㗎，我係覺得係幾好用 ，for dry skin 真係幾好用，同埋佢咧真係你上咗之後咧。佢係越嚟越靚咯。哦，係啊，我之前佢用過，真係嗰個肌膚係越嚟越有光潤澤，所以我覺得係。跟住 setting powder 我就用咗呢個 all nighter 啦，我永遠都係呢個我至愛嚟嘅。跟住我都買咗盒。係啊，我 sell 咗佢買咗盒。係啊，我都買咗呢個。係啊。真係好好用，因為超好用，即係用完呢個咧，你係之前個妝就算化得唔好嘅話，你 set 咗呢個咧係完全係無瑕晒㗎咯。同埋呢一個咧，我上網睇佢係 waterproof 㗎。係啊。所以咧，其實 basically 咧係唔會點甩妝。我亦都之前化妝啦，跟住戴口罩啦，會甩，即係會甩少少，但係冇其他粉底甩得咁勁咯。同埋佢真係越耐咧，尤其是你啲會出油嘅位置咧，你係覺得佢係靚咗好多，你唔會覺得佢油淋淋，而係覺得佢好點講光澤咯。係啊，所以我係極力推介呢一盒，就係多謝。我已經 hit pan 咗，係超快 hit pan 咗。咁咧，我哋 Halloween 之前咧，其實我哋係去咗 Pumpkin Patch 嘅前一個禮拜。係啦。咁咧 Pumpkin Patch 就好彩，佢係好天嘅。因為佢係 Half Moon Bay 咧，咁如果你係香港或者其他亞洲地區人咧，唔係好清楚美國加州呢邊嘅話咧，Half Moon Bay 其實係好近海灘咯。咁正路嗰邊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一係好大風啦，一係就好大霧啦，一係就好凍啦，即係總之係永遠都係陰陰天。你要佢晴天嘅話咧，係一個非常之難嘅事嚟嘅。係啊，仲要係可以嗰日係唔係好凍咯，即係暖暖地咧係一件非常之難得嘅事。係啊，咁所以我哋係好彩地去到嗰度係太陽啦、藍天啦。係啊，所以我哋覺得其實影啲相真係幾靚嘅。係啊，同埋 Pumpkin Patch 係真係專係好多南瓜咯，即係好多農場啦，佢哋會種南瓜，之後嗰一日咧就會擺晒出嚟俾大家去買。亦都會有啲南瓜 contest， 即係會有啲好大個嘅南瓜咧，去磅重跟住鬥重嘅 contest。仲要有好多奇怪狀嘅南瓜，係超多，超奇怪狀啊！我相信喺第二個國家都未必有，係超變態，一係就大到天線，一係就奇怪，一係唔同顏色啦。總之好多嘢啦，可以掉啲相俾大家望下，真係好奇怪。咁跟住嗰日我哋去完 Pumpkin Patch， 我哋係買咗啲好迷你嘅南瓜，係差唔多咁嘅 size， 超迷你，好可愛咯。但係我哋係冇食到嘅。我已經掉咗。嚇咁快？我嗰隻唔係啊，因為佢有個窿，跟住好似有啲發毛。不過 OK 嘅，即係都係為咗過節啫。係啊，都係玩嘅啫。我哋又冇 pumpkin carving， 我哋冇做呢樣嘢，但係外國人會好興咯。pumpkin carving 就將個南瓜
cut 啲型出嚟啊 ，cut 啲唔同嘢係啊，跟住跟住入邊就擺翻擺翻個 candle 喺入邊。呢啲係算係外國嘅傳統咯。係啦。咁跟住之後就會由 Halloween 開始擺呢個南瓜咧，擺到去 Thanksgiving 啦，就係我哋嚟緊嘅節日。下個禮拜就係 Thanksgiving，亦都係 Black Friday 黑色星期。如果大家未睇我哋上一條片，我哋 Halloween 正日做咗啲咩嘅話，就快啲去睇啦。係啦，我哋都會加條 link 喺個 description box 度俾大家啦。不如我哋講下 Castro 先，我哋上一條片都冇點樣講介紹 Castro 呢個地方。Castro 其實係好多同性戀嘅居住嘅地方，應該係。係啦。亦都係算唔算？三藩市係好出名。係，大家有啲朋友過嚟加州嚟三藩市，一定要去嗰度感受下嗰度嘅氣氛。喺香港你唔會有無端端有成條街淨係同性戀者嘅住嘅地方。係啦。同埋香港你同人講我同性戀，可能有啲人會對你好反感。但係呢度咧佢唔會咯，大家都會好接受你嘅存在。我而家開始化眼妝，用我呢個 Charlotte Tilbury 嘅 Stone Rose Palette 新玩具，好靚啊！係超靚，超級靚。同埋最主要，我覺得佢真係好方便咯，即係佢係有 eye 啦，有 cheek 啦，有 face，咁其實全部都齊晒嘅話，咁你去旅行啊，或者就算自己我都覺得好方便，唔需要諗用啲咩咯。跟住 Castro 嗰晚睇到片嘅我都覺得其實好多人啦，亦都唔係話少人嘅嗰日。咁大致上大家都好和平嘅，我都覺得係。但係其實今年係較為少人做咯，因為個疫情啦，跟住之後其實啲鋪頭都做咗閂啦，所以都係少咗人嘅今年。係啊，呢個的確係，我會好想一個正常嘅一年再去多次。係啦，我覺得好好玩，因為同埋你唔一定要 dress up 嘅，你可以唔 dress up 去都得，大家都冇乜所謂。你又好 welcome，即係啲人又好 welcome 啦，加埋又可以同佢影相啊，佢哋又唔介意喎。其實係好多人捉你影相㗎喎，你就算唔影都會有人捉你影。係啊，不過當然因為今年疫情，我覺得係少咗呢個動作嘅，即係我覺得啲人都會小心啲咯。同埋呢度啲人雖然即係美國係而家疫情係 number one 啦，但係大家都會有戴口罩啊，有 maintain 個 distance 啊，跟住就算你同你影相，佢都會覺得你介唔介意我企埋啲啊咁樣，亦都唔會除口罩咯，大家都會戴住口罩影相，所以我覺得某程度上都係接受到嘅。都係。講翻我個眼影先啦，除咗偷咗佢嗰邊嘅粉紅色嗰個胭脂嚟用，跟住我另外有呢一個係 Atomy 嘅 eyeshadow 啦，係一個美容燈，係用燈。我覺得佢啲色幾靚啊！呢個係啲好多 bling bling 色啦，同埋唔係好重。我想留意佢呢個咧係 Sugar Mara 嗰個穿手嗰個，因為個白色。係咯，個包裝好似咯，包裝超級似咯。我覺得佢哋啲嘢又唔係話特別差嘅，我又唔係話用咗佢太多 product 啦，即係意思係呢啲嘅話。護膚品我用得多咯，但係化妝品就用得少啲。跟住咧，我哋一陣間咧，其實諗住化完妝咧，傍晚咧就會去我哋一個三藩市新開嘅地標，都算係地標，算唔算係地標咯？不過好似聽聞唔會係 permanently 喺度。咁慘？係啊，我以為就叫 Sky Star Wheel， 就係一個 Ferris wheel， 咁喺金門公園入邊嘅。咁我哋就一陣間化完個妝就去嗰度影下相啦。係啦，我哋祈求今日好天啦，因為呢幾日落雨落到黐咗線啊。係啊，前兩日都落雨落得好犀利，所以有大風。係啊，我喺度夾緊眼睫毛，終於追趕咗卡文嘅進度。我用呢個係食死豆嘅，我哋兩個夾。跟住我嘅 mascara 咧係用 Drugstore 牌子，我係呢個 Maybelline Total Temptation Waterproof。我咧係兩支 mascara 咧我係兩支 mascara 都唔係美國牌子，兩支都係日本牌子。貓手。咁係呢兩支，但係咧我係啦，呢個就 Kiss Me 呢個咧，其實就好多人都用，所以我都唔需要多講。呢一個咧，其實我中意用佢咧，就係因為佢個梳頭係咁，可以梳到好分，一條可以梳啊。係啊。佢可以梳到好根分明咁樣咯，
跟住我通常用呢個先，跟住之後再用 Kiss Me 嗰個。我呢個 palette 唔係，我真係對呢個 palette 超滿意，我完全係淨係用咗呢個 palette。其實我係知識全部都係呢個 palette。有冇覺得呢個物超所值？超抵，因為我係佢有15% off 嘅時候買嘅，所以我覺得真係好抵。同埋我覺得呢條 palette 應該夠我用好耐。可以啊，我覺得絕對可以。我覺得係可以用好耐咯。同埋其實佢係一年四季都用得㗎，我覺得。佢啲色係佢啲色真係一年四季都用得。嘅色咯，即係大家都用。同埋咧，佢又唔係特別大盒，咁我覺得其實都幾方便。係啊，我都非常之認同呢樣嘢。你去旅行一流啊嗰啲。咁我哋咧，其實不如講下我哋點解會有呢個 channel 嘅誕生啦。係啊，趁我仲喺度化緊嘅時候。係啊，咁咧其實呢個 channel 就係我以前即係請大家唔好 search， 但係我請大家唔好 search， 就係你自己。係啦，但係咧我係好耐，即係講緊我college 嘅時候咧，其實係有拍過片嘅，但係當然嗰陣時我冇用相機拍添，我係直接用 MacBook 嗰個 webcam 拍，係，咁其實就 quality 真係好差嘅。咁但係嗰陣時拍過，跟住之後其實我就覺得剪片真係好辛苦，所以我就放棄咗冇拍。但係呢段時間疫情，咁其實大家都成日喺屋企，又好似冇乜特別嘢做咁樣咧，咁我就又有幸我哋拍 continuation， 我哋 continuation 係另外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咁個 YouTube channel 咧就多啲人嘅。咁我哋就拍嗰個就令我認識到 Annis 啦，咁跟住之後我哋一拍即合咁樣，跟住我哋有兩個好中意化妝品，跟住又係癲癲得得咁樣，兩個傻婆喺度唔知做乜鬼嘢。咁我哋就有 idea 就係可以一齊拍片，因為其實佢有諗過拍片，但係其實佢又揾唔到人同佢拍，我又係想拍片，但係我又揾唔到一個女仔想同我拍，尤其是出街拍 vlog 咧，其實如果你叫我自己拍係真係有啲尷尬嘅。但係如果你話有個 friend 同我一齊，而佢又唔介意嘅話，咁樣係會舒服好多咯。的確係，你會開心啲添。係啊，咁所以我哋就開咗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加埋我哋兩個都好中意飲咖啡，所以每一集我哋都會有啲咖啡喺身。呢個係 House of Coffee，咁佢喺三藩市 Sunset，咁大家可以 search House of Coffee。佢係一間較為，佢係 family owned 㗎，好似即係佢係老細就係嗰個，就係呢個創辦人咁樣，咁係第一間嘅啫。其實我想講三環，但係佢有好係啊，同埋佢有好多唔同嘅咖啡豆賣嘅，所以就算大家唔即係想買咖啡豆喺自己屋企沖，其實都可以。就我呢2年，我真係少咗買好多化妝品。我基本上除咗底妝即係我講 foundation 啊嗰啲之外咧，我係呢個 palette 應該係我2年嚟第一個 palette。我呢2年乜都冇買過咯，完全係真係好誇張。唔係，但我覺得其實大咗之後咧，你會比較想要注重喺護膚多過化妝。係啊，我反而買護膚品多咗咯。因為我覺得你化妝品咧唔一定要多，但係你皮膚一唔好咧，你就真係想乜嘢，就算俾啲最貴嘅 foundation 你都係冇用。因為我曾經係暗瘡好勁，應該係荷爾蒙暗瘡好勁，即係我係生呢啲位咯。所以其實我呢兩邊咧而家係有啲印啊，同埋間唔中有啲細細粒嘅暗瘡啦。但係以前真係腫係成個石頭瘡，你係撳落去係痛咯。我都係，所以我同你經歷嘅其實好似咯，係好辛苦咯。所以我覺得而家做到即係點唔係做到，即係而家維持到變成得翻好啲印啊，跟住少少暗瘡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咯，對我嚟講。咁我亦深信其實睇緊我哋嘅你都有咁嘅經歷過，咁我希望大家都明白，其實真係一個過程嚟嘅，真係會過嘅。即係我覺得大下你慢慢你要俾時間佢康復翻咧，因為皮膚你唔係今日用 product， 你聽日就會見到 result 噶嘛，係咪？唔係，你起碼你都要1個月啦，你最多都3個月，可能有啲先會開始，即係唔係開始見效，而係真係見到 overall 出嚟嘅效果，即係1個月你會開始見到有啲唔同。係啊，即係要好有 patience 咯。同埋即係我覺得係可以慢慢嚟，同埋尤其是呢排其實我哋嗰個戴口罩可以真係發少啲妝，然之後護膚品嗰邊着重少少係啦，咁可能會對皮膚好啲。係啊，呢個我都非常認同，因為我而家真係
我基本上注重咗上鏡的話，我係可以唔化妝㗎。我基本上都係素顏出街。Me too，我係會搽太陽油，太陽油一定要搽 sunscreen。有陣時我係連喺屋企我都會搽。係啊，我都會。總之一起身就係，即係個護膚程序完就係搽 sunscreen 咯。一定要好好，如果唔係咧，你啲黑色素沉澱啊，份人嘅皮膚好快會老化咯。呢個真係你唔想啲皮膚話乾或者有皺紋。或者望落去唔知咩事嘅話，一定要搽 sunscreen。係，呢個真係好重要。好啦，我就嚟化完啦。跟住我而家講下個 highlighter， 我個 highlighter 都係 drugstore 嘅，係 Essence 嘅 highlight， 我可以兩扣。呢個係 Essence 嘅 Be My Highlight， 可以兩扣。試下先，我試咗佢嗰個先。好靚喎！呢次超靚喎真係。其實我係平時咧唔係好發 highlight 嘅人。但係我覺得佢呢隻 highlight 真係超值，我唔知。我覺得 highlight 唔需要搽好多咯，而係你少少咯，因為 highlight 始終咧係會令你啲皮膚望落去好似 lift 咗上去嘅感覺。我以前係完全唔識搽，即係我嗰陣時覺得 highlight 冇乜用。有用嘅，有用嘅。而家就知道有用。係啊，但係如果係油性皮膚就唔好搽咁多啦。油性皮膚搽完之後咧，你真係變咗個。我曾幾何時真係油肌。你係油肌變咗乾肌。係啊，我係由勁油肌變咗乾肌。真係好神奇。好啦，我有3隻唔同嘅唇膏。哇，好得意啊！因為我唔知我。Pat McGrath。係啊 ，Pat McGrath 呢個。我知啊。你係咪買咗個 set 啊？係咪一 set 㗎？我個 friend 送俾我。哦。但係呢支俾我摧毀咗，因為咧我係咁樣調轉打到我可以望到個 colour，點知一次一開4支甩咗出嚟，勁恐怖。我覺得細支嘅唇膏好多時都會有啲咁，因為佢黐唔實個底。我哋嚟緊咧，其實係籌備緊一個 giveaway 嘅，咁希望大家會 follow 多啲我哋嘅 channel 啦。我哋其實亦都會盡量出多啲片。因為呢段疫情我都知有好多人都喺屋企啦，咁其實都會不停咁睇 YouTube， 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啦。係，同埋希望我哋嘅片可以俾大家有啲生活之中有少少舒壓嘅感覺。係啊，同埋可以揾到共鳴咯。其實我哋咧就真係唔會做太多花巧嘅嘢，因為我覺得我想俾大家睇到真實我哋嘅生活就係咁樣。就算我哋化妝又好，唔化妝又好，我哋或者出去街都好，我覺得係真係真實少少嘅我哋咯。係啊，我哋唔想要做到好多嘢咯，即係好多時候可能大家會喺 YouTube 見到哇乜好似好唔 relatable 嘅，係啊，即係覺得佢好似好有錢嘅，或者佢好似擁有咗好多嘢，但係其實可能你睇唔到佢背後做咗好多步先至去到而家呢一步，而我哋嘅目標就係想要俾大家睇，我哋係咁就係咁。係啊，同埋真係一啲平凡少少嘅人生咯，我亦覺得係。係啊，所以我哋可能用啲 product 有啲平有啲貴，即係變多啲。同埋我哋都未必一定係用晒美國嘅 product 嘅，同埋我覺得係啦，即係雖然我哋喺美國，但係其實我哋美國亦都有好多鋪頭可以買到好多唔同嘅渠道，可以買到好多唔同地方嘅 product，即係好似 Camix 啊，你喺 Amazon 買到啊，或者我哋亦都有啲鋪頭係專賣日裝、韓裝嘅鋪頭可以買到咯。好，我哋化完妝啦，噔噔噔噔，搞咗好耐，我搞咗好耐，終於化完妝。睇下我哋兩個淨係個唇都已經好唔同，咪係啊？因為我唇好似咧，其實飲杯咖啡飲到好似唔係晒色。都唔係咯，陣間再補咯，我都會甩咗呢度，唇面都會甩嘅。係。好啦，咁我哋頭一陣食個晏，跟住之後我哋晏多少少就會去 Sky Star Rio 嗰度，咁我哋到時再錄俾大家睇。好啦，暫時一陣間見，係一陣間見。要行一段路先會，一段路仔，我哋都算好彩揾到咁近嘅位。哇！我哋終於到咗啦，跟住你望下上面，我哋 crop 咗個頭嚟。哇！超大個，有啲似香港 AIA。我覺得香港 AIA 大好多喎，即係其實係啦，好似的確係 AIA 同埋，
而家又未到夜晚啦，咁所以其實夜晚其實啲燈飾應該會靚啲，但係而家係傍晚其實都幾靚。係啊，同埋我哋其實呢度有個廟師人㗎。係啊，佢係左同右都係一個廟師人。我擰過嚟。嗰度有個廟師人。嗰個係 Academy of Science。係啦，跟住之後咧，右邊係 De Young 廟師人。De Young 廟師人好睇，我好中意去。我未去過。好多藝術，好多藝術品。好多藝術品，好好睇嘅藝術品。如果大家如果有機會嚟三藩市咧，我覺得可以去 De Young 同埋去 Academy of Science。我建議啲人咧係去 night life， 但係當然我覺得佢而家應該係冇咗嘅。但係以前 night life 咧係好靚嘅，因為佢入邊夜晚係照開，然之後有酒飲啦。18 and plus 嘅，但係就好似15蚊一個人嘅啫。但係即係你嗰個係比較真係18歲以上。其實都佢可以咁講啦，但係我覺得抵啲咯，15蚊。佢成個廟師人都照開嘅，只不過佢淨係某一個 section。哦，嗰個我就未去過嘅，去過嗰個，所以我都想去下。但係而家咁夜晚啲燈其實都有啲靚啲，佢有啲part 係啲燈可能 neon light 咁樣，係咯。係啊，所以其實可以有機會去三藩市就可以參觀下或者去 visit 下我哋講嘅地方。都算新嘅，但係我唔知佢會留喺度幾耐啦。應該唔會，我唔知唔係 permanent 嘅嘢。個巴度成嚿鐘。係啊，好凍啊！一嚿鐘。其實又唔係話好凍，只不過係有少少寒咯。呢度係有時夜晚黑冇太陽嘅時候，要壓高咁嚴重。我對高啲咯。跟住呢個摩天輪係18蚊一個人，好似係。呢個其實我有啲貴，但係我覺得值得過嚟影相咯。尤其是夜晚，同埋而家其實你都見周圍都其實冇乜人，係咯，可以影到好多靚相咯，可以慢慢影相。係啊，可以。我哋原先諗住坐喺度影相㗎，但係因為咧今日係真係有啲濕。係啊，坐完之後應該個屁股會濕晒啊，因為好惡頂㗎，我最唔中意就係呢樣。係啊，救命！我可以轉個彎俾大家望下。下文你又變影我啦？係啊，變咗影你。哇，好凍啊！好凍，我都開始有啲凍。跟住個摩天輪啲燈都開始出嚟啦，幾靚！夜晚係真係幾靚，我都覺得係值得嚟，超靚咯，其實。舉高啲先。咁我哋今次嘅 vlog 都差不多啦。係啦，我哋下次再見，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係啦。仲有留意我哋下次嘅 giveaway， 係啦，記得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share 下俾啲朋友啦，同埋歡迎 comment 下啦，有啲咩嘢我哋係可以改啦，或者有啲咩可以做嘅話咧，歡迎留言俾我哋，咁我哋就會盡力咁樣去做到大家嘅要求。當然，俾啲時間我哋，我哋會努力。好啦，咁我哋係咁先啦，下次見，拜拜。